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奇靈怪怪。今次呢，我就唔講鬼故啦，我就不如今次就介紹下一啲外國猛鬼嘅酒店啦。咁我揾咗幾個幾有趣嘅酒店同埋佢哋啲傳聞啦，咁就希望今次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啦。好啦，第一個呢就係叫做呢個美國史丹利酒店啊。咁佢就喺呢個科羅拉多州嘅艾斯蒂斯帕克裏邊嘅。咁呢個酒店呢，到底有啲咩咁恐怖呢？咁佢個背景同歷史呢，其實呢就係佢係位於呢個洛杉磯山脈附近啦。咁呢個酒店呢，其實就喺呢個1909年開幕以嚟呢，就因為佢好靚啊，附近睇到個山啊，同埋睇到佢成個酒店其實就比較奢華嘅設計呢，就吸引咗好多唔同嘅人走嚟住啦。咁呢個創辦呢，呢個弗蘭尼奧斯卡史丹利呢，當年呢，就因為咗醫佢呢個肺結核，所以就特登嚟到呢個地方。結果呢，就俾佢呢度非常之乾燥嘅空氣同埋充足嘅陽光啊，深深吸引咗。咁進而咧，佢就打造咗呢一座以佢個名嚟命名嘅度假酒店啦。咁呢一座差唔多成百幾年前嘅酒店呢，最初嘅願景其實就係希望啲人啊過嚟睇下呢個充滿住健康啊同埋希望嘅世外桃源嘅。咁話說啊，咁呢個酒店最恐怖嘅係啲咩呢？就係發生即係最離奇嘅轉折，其實就係發生喺呢個1974年啦。咁當時呢，呢個恐怖小說大師啊，呢個史提芬金咧就同佢嘅老婆喺呢度住咗一晚啦。咁佢哋咧就係呢個飯店嘅唯一過夜嘅住客，唯一。咁呢個夜晚咧就非常之靜同埋空曠啦，呢個地方。咁樣咧就令到呢個史提芬咧就做咗個噩夢啦，就醒咗之後咧就成身好唔舒服，就好似唔知俾啲咩搞完嚟咁樣。咁咧佢就因為呢樣嘢咧就有個靈感啊，就令到佢創造咗以後有一個經典就係《The Shining》嘅原題就係呢個啦。雖然咧之後有套電影就唔係喺呢個地方度拍啦，但係因為呢段淵源咧就令到呢一間酒店咧就聲名大噪，令到佢個個都哇好多鬼故事突然間出晒嚟啦。咁呢間嘢咧嗰個靈異傳聞咧其實多到真係數唔晒，其中咧可以話係最臭名遠播啊、最受歡迎嘅靈魂咧，就莫過於話係呢個創辦個老婆啦。咁聽聞咧，佢嘅鬼魂成日都會喺呢個酒店裏邊彈鋼琴啊，咁啊成日聽到啲遊吟嘅呢個琴聲啦，喺呢個好空蕩嘅呢個大廳裏邊喺度徘徊。咁最出名嗰間房啊，就係曾經傳聞有女僕因為爆炸意外喪生咗啊，咁就話佢個靈魂咧其實就困咗喺呢個217號房啦。咁甚至乎有啲住客就會話發現自己住住下離開咗，諗住出去旅遊，跟住旅遊完之後翻嚟咧就發現自己嗰啲衫褲好整齊咁俾人摺好晒放咗喺床嗰度。咁另外咧，咁喺走廊嘅時候咧，佢哋就話成日都聽到啲小朋友跑嚟跑去喺度玩啊。即使嗰陣時佢哋知道係冇小朋友喺裏邊住嘅。咁而呢個428號房咧就有牛仔幽靈出現啊，就甚至乎咧有人睇到佢坐咗喺個床邊嗰度食呢個嗰啲煙斗啊。咁呢啲傳聞咧，如果你話係華人社會計嚇到啲人唔敢入去住啦，但係咧外國咧就冇嚇親呢啲旅客，就反而令到呢間酒店就越嚟越多人去住啊，變咗做賣點啊。咁呢個酒店當然知道啦，呢個文化裏邊就係越鬧鬼啲人就越想去睇下到底係咪真係有呢樣嘢。咁結果佢哋咧就完全唔忌諱嘅，甚至乎咧將呢個即係呢啲傳聞啊作為一種商業模式，提供咗日間或者夜間嗰啲，好似帶你去睇下喎，呢間房原來係有隻牛仔幽靈嘅，呢間房原來係個女僕爆炸死咗嘅，就令到好多唔同好好奇嘅遊客咧就走過嚟朝聖睇下呢度到底有啲咩咁有趣啊！咁佢就透過呢一啲咁嘅手法，令到佢嗰個潛在嘅呢啲負面因素咧，就令到佢變成咗一個正面嘅吸錢能力啊，就令到佢成個酒店咧就比起酒店佢更加似係個博物館咯。
因為佢有條友會帶住你喺度行嚟行去，話俾你聽，哦，當年點解呢度會咁恐怖啊？有呢樣有啲咩啊，嗰樣有啲咩咁樣。我覺得佢係幾有趣、幾獨特嘅。呢個係我哋華人冇嘅文化。我哋華人如果講起如果個地方鬧鬼啊，真係好坦白咁講，冇人夠膽去。你就算係旅館、賓館嗰啲，你發生咗啲咩兇殺案啊嗰啲呢，你第2年或者第3年你就見到佢俾人收購咗，跟住重建做商場㗎啦。香港最常見呢啲嘅，就算唔係香港，係其他地方係華語區嘅都係咁樣，唔會有一個商業嘅目的去整呢啲鬼故，因為我哋始終都係有一種忌諱喺度，令到我哋唔敢去做呢樣嘢。咁好啦，第二間酒店呢，其實就係一間其實都喺我哋華語圈啦，都算非常出名嘅酒店嚟嘅，就係塞西爾酒店啊，喺美國嗰度。咁可能你一聽佢唔覺得佢有啲咩特別，或者你唔覺得個腦突然間聽唔明嗰個名到底係邊一個地方？但係呢，如果我同你講佢有關於啲咩最廣為人知嘅事發生咧，你一定會知道點解呢個地方出名同鬧鬼嘅。咁我講嗰樣嘢之前，我哋講下個背景同歷史先啦。咁呢間酒店咧就位於呢個洛杉磯市中心。咁係一間又係有100年以上歷史嘅建築啦。咁佢曾經其實係好耐以前洛杉磯嘅地標嚟嘅，但係因為越嚟越耐啦，呢間嘢喺呢度就令到好多人都叫佢做猛鬼酒店。而且唔同嘅命案同埋啲連環殺手入住嘅傳聞咧，令到佢有啲陰森嘅色彩嘅。咁話說啦，呢個酒店嘅傳說咧，其實最廣為人知嘅係啲咩咧？就係呢個藍可兒嘅離奇死亡事件啊！咁大家都知道佢喺失蹤19日之後，其實就俾人發現咗佢好離奇嘅屍體出現咗喺呢個冇可能出現嘅地方啦，即係個酒店頂樓個水塔嗰度啦。而且啊，嗰個案發之前咧，酒店個 CCTV 睇到佢喺個電梯裏邊做奇怪嘅舉動咧，即係佢係咁喺度嚟嚟去去個電梯啊，撳咗好多個層嘅掣啊，甚至乎對住個電梯外邊喺度揮舞自己隻手啊，個神情好似喺度躲避緊同埋同人傾緊偈啊。咁呢單案咧，最後個驗屍結果其實就係話佢好因為意外所以浸死咗啦，就解釋唔到，而且就令到呢間酒店更加聲名大噪，令到好多人都會覺得佢可能係啲超自然活動嘅受害者，就令到甚至乎連 Netflix 都會有一啲紀錄片啊，或者有啲故事會因為呢樣嘢嚟做藍本啊。咁其實咧呢單嘢咧就只不過係佢嘅冰山一角嚟嘅。咁呢間酒店嘅黑暗歷史其實就唔係得呢樣嘢。咁有好多唔同嘅連環殺手喺呢度住過啦。咁其實據報道呢棟大廈其實係有16個人，至少16個人喺呢度死嘅。咁呢啲咁嘅毛骨悚然嘅傳聞就令到呢間酒店咧就成為咗邪惡嘅代名詞啊。咁其實咧我自己再查一查啲資料咧，其實佢係有講到呢個酒店咧，佢因為冇人敢住喺美國嗰度，即係喺洛杉磯入邊冇人敢住，咁佢其實就會令到嗰啲冇錢嗰啲街友啊，或者唔係話真係好窮或者好落魄嘅人咧，會特登租呢度嘅最頂層，即係租佢頂嗰一層，令到佢可以成年喺度住咧。佢嗰啲人咧就即係我睇嗰個資料就係話佢哋喺呢度住咧，其實係因為佢嗰個酒店嘅經理會俾平啲佢，令到佢哋可以一直喺度住，同埋佢只要一直 keep 住有人住嘅話咧，佢係會俾到會有陣時會有機會會俾翻啲優惠啊、錢啊佢哋啊，令到咧佢哋會有一個類似 VIP 嘅樓層，但係呢個 VIP 嘅樓層咧，其實就係講緊啲長期嗰啲住客。咁呢班咁嘅長期住客咧，其實咧就聽聞咧係一啲即係我上網睇啦，咁佢就話係一啲所謂撒旦教啊，或者一啲秘密組織啊，或者係一啲真係連環殺手咁樣嘅嘢啦。咁我睇有一個研究咧就話呢個藍可兒可能就係去咗呢啲咁嘅層數，就令到佢可能心理有少少唔同啊，或者佢令到佢有一種黐黐地線，令到佢神志不清。不過呢啲全部都係揣測嚟嘅。不過佢
講嗰個內容嗰個說服度其實都比較高，我都覺得可以話係真，可以話係假咯，執真執假。不過呢間酒店係的確係好恐怖，因為佢隔離樓下其實我睇翻啲相係有好多貧民窟啊，或者有好多啲莫名其妙嘅建築，即係譬如啲流浪漢起嗰啲帳篷喺個酒店附近都有嘅。咁就第三個酒店呢，其實呢就好出名㗎啦，咁就係呢個台北嘅君悅酒店啊。咁其實呢，呢個嘢呢，其實就喺呢個信義區，台北信義區嘅黃金地段啦。咁大家都知佢喺台北101大樓附近㗎啦。佢個地理位置真係屈機嘅，但係呢，即係佢嗰個雖然好方便啦，但係好奢華啦。其實始終呢啲人都唔敢去住嘅原因呢，就因為佢以前呢，其實有個傳聞就係話佢原址係呢個台灣日治時期啊，嗰啲軍人呢攞嚟做刑場或者亂葬崗。咁據聞呢，當年日軍呢就喺呢度殺啲囚犯，令到佢好多怨氣啦。咁呢，就為咗鎮下呢啲不安嘅靈魂啊，酒店開幕之後其實就揾咗呢個密宗大師啊林雲啊喺呢個大廳嗰度懸掛咗被認為有鎮邪效果嘅符咒啦。咁佢就話係藝術品嘅名義咗嚟展示嘅。咁儘管呢個酒店呢，其實對呢個傳聞一概否認，就話誒邊有咁多鬼啊，但係呢，入住過嘅人呢，其實有好多故事出嚟，即係話説2001年呢，呢個韓國女星啊，呢個金賢正入去住嘅時候呢，聽聞呢就佢嚇到喊啊，就要求工作人員即刻換房。咁呢，因為呢，佢就話喺房入邊呢，明明個電視冇插電嘅，佢竟然會自己開，甚至熒幕上邊仲會有塊面出嚟。咁另外咧有一個PR 公司嘅高層咧曾經講過啦，咁佢就喺呢個酒店宴會廳嗰度搞活動啦。咁佢清理場後咧就有一盞燈啊，唔知點解成日都喺度着住，仲要明明冇風嘅，仲自己喺度揈下揈下咁樣。咁佢就話啦，佢嗰陣時咧就隱約見到個細路仔坐喺盞燈上邊啦，咁就好似好開心咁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陪佢玩。咁更加令人哋毛骨悚然嘅係咧，有一啲房務員提供啦，就話咧佢曾經咧整理好咗間房，咁佢諗住搞掂啦，收工啦，諗住跟住落樓嘅時候咧就發現經理即刻叫佢翻嚟，因為咧成層樓嗰啲房咧完全係亂到不能相信，甚至咧佢親眼睇到嗰啲枕頭啊喺個走廊上面飛嚟飛去。咁咧呢啲嚟自內部員工嘅敘述咧，就令到個官方聲明話冇鬼呢樣嘢咧就更加冇說服力啦。咁咧有啲傳聞咧就指出，呢個酒店櫃台員工咧，甚至乎咧幫入邊成日出沒嘅鬼啊，就改埋名叫安妮啊。咁呢個咧亦都好側面咁反映出，其實呢啲靈異事件喺個酒店內部可能已經係一早俾人公開咗嘅秘密，甚至乎咧係一種獨特員工嘅文化。咁我自己睇過佢有一啲傳聞咧，其實就可能係又唔可以話過於誇張嘅，因為呢個地方我真係唔係好清楚佢嗰個係咪真係處決過犯人啦，即係因為其實係冇資料顯示呢個地方係以前係的確係攞嚟做刑場或者亂葬崗嘅。但係呢，即係佢即使佢冇呢個歷史背景都好啦，其實佢本身嗰個存在就已經係一件比較恐怖嘅事，因為佢哋嗰個門口其實大家都知道佢有個好大嘅對聯嘅。如果你自己記得有見過或者有住過，其實你一入到門口你就睇到㗎啦，就係好大對聯，而即係啲人話係攞嚟鎮住啲鬼啦，但係其實又唔可以話唔係嘅，但係佢聲稱就唔係，咁啊其實都有啲恐怖嘅。不過始終佢都係5星級酒店，所以仍然都係好多人住，即使佢嘅幾恐怖聽落都好，所以我都覺得幾有趣嘅。咁好啦，多謝大家聽今期嘅節目啦。咁如果大家想聽啲咩嘅話，可以喺下邊留言下，我上網揾資料再講俾大家聽。或者你都可以 send 翻你啲靈異經驗啊，喺下邊留言嗰度話翻俾我哋聽，等我哋都知道下，一齊睇下都好。或者可能大家有住過酒店，又有試過感受過啲唔知咩嘅話，都可以喺下邊分享俾我哋大家睇下。多謝。